我叫做木村沙織，我係一個好普通嘅初中生。雖然我都好想咁樣講，但係喺我身邊發生嘅事，但又唔容許我咁樣講。好似係因為我天生就係吸引怪異事件嘅體質啊！就好似大家都好熟知嘅瑪麗小姐啊、八尺大人之類啦，好多唔同都市傳說嘅顯現體都會好自然咁出現喺我身邊噶。仲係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可能我爸爸嗰邊嘅家族都係經營神社嘅，爺爺同埋爸爸可能都因為作為神社主持修行嘅緣故。由媽媽有咗我之後，呢啲都市傳說嘅顯現體就開始做動起嚟啦。之後直至到我出生，就幫我整咗專屬嘅護身符，一直帶喺身邊。所以好多時候，嗰啲都市傳說嘅顯現體同埋一啲唔好嘅事都冇辦法接近我。但係唔知係咪因為青春期同埋生理期嚟咗，導致影響到護身符嘅力量，導致升上高中之後，嗰啲顯現體開始嚟揾我啦。只係唔知係唔係自細就多多少少已經感應到嗰啲顯現體啦，所以護身符減弱而直接見到嗰啲顯現體嘅時候都唔會嚇一跳。到某一日，爺爺同爸爸幫我換咗新嘅護身符，亦都話俾我聽，由我升上初中之後，可能會有一啲好神秘嘅事發生喺我身上啊！我喺冥冥中感受到我細個開始感覺到嘅氣息開始蠢蠢欲動啊！而就喺呢一日嘅傍晚，咁啱爺爺嫲嫲出咗去同一啲道友食飯，而爸爸媽媽同兩個雙胞胎哥哥出咗去參加朋友嘅婚禮。因為我有一種感覺，今日一定要留喺屋企，所以我兩邊都冇跟住去。當我啱啱做完功課，伸一下懶腰，然之後向後瞓低嘅同時，反轉嚟望住客廳正對住嘅嗰個花園仔裏邊。呢個時候，我見到一團黑氣由天空飄向花園嘅正中間。呢團黑氣我感覺唔到惡意，所以就企起身走去打開通向花園嘅玻璃側門嗰度，就想默劇走向嗰團黑氣面前。你哋係咪需要幫手啊？喺黑氣裏邊顯現出嚟一個半透明嘅女仔，嗰個女仔好似只係黑氣裏邊嘅其中一個靈體，而佢作為黑氣裏邊嘅靈體裏邊嘅代表嚟同我交流。我哋確實需要你嘅幫手啊，木村沙織小姐。你係點樣知道我個名㗎？係一個人話俾我聽㗎。係啦，我叫梅麗塔。其實我係意大利同日本嘅混血兒，所以我識日文。咁樣啊？係咁，係邊個話俾你知㗎？我個名瑪麗小姐。瑪麗小姐？你係指都市傳說裏邊嗰個瑪麗小姐嘅電話嗰個瑪麗小姐？係啊，你應該知道瑪麗小姐嘅電話個都市傳說噶啦。呢個啊，我係聽過唔少版本，同呢個有咩關係啊？我哋都係瑪麗小姐嘅刀下亡魂，而我就係瑪麗小姐嘅主人，亦都係瑪麗小姐第一個殺咗嘅人。咩話？我確實記得最初嘅瑪麗小姐係因為主人嘅拋棄導致產生怨恨。就喺當日夜晚，主人屋企嘅電話不斷係咁響起，每次接通就代表住瑪麗小姐越靠近。接到最後一次嘅時候，我係瑪麗，我而家就喺你身後。當我擰轉頭嘅時候，就發現本來俾我掉咗嘅公仔瑪麗小姐攞住把刀喺我身後面，之後就將我殺咗啦。冇錯，就係咁樣啊！
之後好似話夜晚某一個指定時間打電話俾瑪麗小姐就可以實現願望，但係都會付出代價。係啊，而呢個入邊嘅靈體就係瑪麗小姐為咗實現願望而殺咗嘅人。有一啲付出代價嘅人都喺入邊，佢哋有一啲係被逼打電話俾瑪麗小姐而誤殺噶。係咁，你哋想我幫你哋做乜嘢啊？其實由舊年開始，我哋就希望揾你幫手噶啦，但係因為你身上帶住護身符，令到我哋冇辦法靠近你啊。而家你身上嘅護身符只係幫你將好似瑪麗小姐咁樣帶住惡意嘅怨靈擋住咗，就好似一個無形嘅防護罩一樣。所以趁住我依家換咗護身符同埋屋企人出咗去嘅時候嚟揾我。係啊，其實我哋都唔想將你拉入危險噶，但係我哋實在係冇辦法啦，因為就喺琴日夜晚，有人打電話俾瑪麗小姐，而對方嘅願望就係希望可以將一個女仔殺咗啊。係咁，你哋想我阻止瑪麗小姐將個女仔殺咗？係啊，打電話嘅係個男仔嚟噶，而被追殺嘅女仔叫黑笑琉璃，好似係因為黑笑小姐佢拒絕咗嗰個男仔嘅表白而導致噶。唉，真係有夠無聊啊！不過嗰女仔確實係幾可憐嘅，我就幫下佢啦。多謝你啊，木村小姐。喺同無厘頭傾完之後，我啱啱鬆一口氣，但係忽然醒起啲乜嘢。咁你哋而家總唔可以好似咁樣以黑團嘅形式停留喺屋企附近噶喎，因為你哋嘅怨念太強啦。我嘅爸爸同埋爺爺話唔定會將你哋打散同埋消除噶。關於呢一層，確實係咁樣啊。係咁，你有啲咩好提議啊？我諗咗一下，擰轉頭望住我啱啱整好嘅小布偶，就走去攞。雖然你哋係因為俾瑪麗小姐呢個公仔殺咗，不過要你哋匿喺呢個公仔入邊，你哋冇問題啊嘛。梅麗塔同黑團裏邊嘅怨靈討論過之後，表示可以喺解決今次瑪麗小姐嘅事件之前，佢哋都願意留喺我做嘅呢個公仔裏邊。喺呢一日夜晚，屋企人都返晒嚟之後，我特登要求同爺爺同埋爸爸單獨傾下。雖然佢哋係有啲驚訝，但係都會表示幫手。雖然我都好想幫手，但係既然我啲怨靈係嚟揾沙織你嘅話，我覺得都係由你嚟解決會比較好啲。由好細個開始就有進行母女修煉，少少嘅事件我哋係唔介意等你自己親自體驗下嘅。只係呢次呢件事，我哋都係有啲擔心，你唔需要勉強㗎。當你覺得解決唔到嘅時候，可以嚟揾我哋幫手。好啊，多謝爺爺，多謝爸爸。不過而家黑少小姐已經避開咗一次，之後嘅每一日，黑少小姐應該都會俾瑪麗小姐追殺，唔知我哋仲趕唔趕得切呢？但願趕得切啦。你而家就去揾嗰個小姐啦，畢竟你聽日再去，佢可能已經出咗事啦。喺一點頭之後就出咗去啦。咁當然係準備充足先至出門口啦。爸爸都跟住我一齊去。如果佢唔跟住去嘅話，媽媽就未必同意我夜晚出門口噶啦。我帶住個小布偶喺身上面，借住怨靈嘅力量，總算揾到黑少小姐啦。呢個時候嘅黑少小姐就匿喺屋企入邊，但係瑪麗小姐都係揾到佢啦。我同爸爸講到嘅時候，瑪麗小姐都注意到我哋啦。佢好陰森咁笑住，擰轉頭咁望住我哋。哎呀呀，呢個咪就係我哋嘅沙織小公主嚟嘅？你做咩嚟啊？
邊個係你哋嘅小公主啊？再講啊，你而家仲想傷害黑雪小姐咩？呵呵，我好歹係收到一個人嘅願望啊，而代價呢？呵呵呵，小公主，你打算點樣做啊？喺我同瑪麗小姐進行交流嘅時候，爸爸偷偷地設置咗一啲符咒，令附近嘅居民唔會受到影響。呢一個代價，你就揾同你許願嘅人要啦，而黑雪小姐嘅命，咁樣係唔得噶喎，小公主，黑笑琉璃嘅命，我要硬啦。講完呢句之後，瑪麗小姐就打電話俾黑雪小姐啦。然後就講住佢嘅專屬台詞：你好，我係瑪麗，而家我就喺你屋企門口啊。講完之後就想走入去，喺嗰一瞬間，我擋住咗喺門前面。小公主，我真係唔係好想要你條命啊，因為你係咁得人中意。如果可以嘅話，我都希望可以留喺你身邊啊。我真係唔係幾想將你呢種輕視人命嘅都市傳說顯現體留喺我身邊啊！真係好可惜啊，小公主，你咁樣嘅話，我可能就連你都殺埋噶啦。瑪麗小姐講完之後，就攞住佢手上面嗰把刀向我衝過嚟啦，而我亦都喺袋裏邊取出符劍。小公主，你居然帶住咁樣嘅武器？我好歹都係做足準備嚟嘅，雖然呢啲同普通巫女修行一啲關係都冇，但係我嘅屋企人都為我操碎咗心噶啦。畢竟你好歹係俾我哋顯現體深深咁愛住噶。如果你哋唔傷害其他人，我係唔介意你哋嚟搵我嘅，但係你哋要傷害人類嘅話，我就唔會放過你哋啦。好啦，今日我就睇在小公主嘅面子上，我就暫時放過佢啦。不過我聽日仲會再嚟嘅。講完之後，佢就消失咗啦。呢個時候，黑雪小姐同佢嘅屋企人都走咗出嚟，見到我覺得奇怪。我聽到開門聲嗰一下，喺擰轉身嘅同時，亦都將符劍收咗喺身後面。喺解釋成件事嘅緣由嘅同時，我亦都偷偷將把符劍收返喺個腰包入邊。咁當然呢個時候，爸爸已經走咗過嚟。真係好多謝兩位嚟幫手啊！但係瑪麗小姐話佢聽日仲會再嚟噶。如果唔介意嘅話，我聽日想嚟打攪一下，我可以幫手解決噶。真係嘅，咁就真係太好啦！因為我同丈夫聽日開始要去出差，本身就仲係好擔心嘅，但係有兩位幫手，咁我哋就放心啦。咁當然啦，我都會跟住嚟嘅。畢竟我個女只係啱啱開始幫其他人解決困難，我都會喺側邊協助佢噶啦。兩位唔使擔心，真係好多謝你哋啊！咁就麻煩你哋啦。之後返到屋企，雖然唔應該咁早，但係都鬆住一口氣啦。之後返到屋企，雖然唔應該咁早，但係都鬆住一口氣啦。喺我沖完涼、吹乾啲頭髮之後，梅麗塔就出現啦。啱啱真係好危險啊！你到底進行過啲咩修煉嚟啊？劍術、格鬥術、符咒嘅使用、封印術等等啦。雖然前兩樣好似同普通巫女本身扯唔上關係，但係我都好慶幸自己有學到嘅。唔係嘅話，今日可能都應付唔到啱啱瑪麗小姐嗰一擊啊！確實係嘅，希望聽日可以平安解決啦。的確係嘅。係啦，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同瑪麗小姐嘅故事啊？呢啲都唔係啲咩好嘅故事嚟嘅，不過你就聽我講下啦。梅麗塔表示，佢同瑪麗小姐一開始嘅相遇係梅麗塔嘅媽媽喺梅麗塔好細個嘅時候，將瑪麗小姐送咗俾梅麗塔，
嗰時嘅梅麗塔真係好珍惜瑪麗小姐㗎。隨住年齡增長，梅麗塔揾瑪麗小姐玩嘅次數就越嚟越少啦。特別係去到15、14歲嘅年紀，就更加唔會掂公仔啦。直到梅麗塔完成咗學業，因為就業嘅關係而搬屋嘅時候，先發現自己身邊仲有瑪麗小姐呢個公仔。佢都冇諗到咁耐冇幫瑪麗小姐進行保養，瑪麗小姐呢個公仔除咗污糟咗少少之外，同原本根本就冇分別。嗰時梅麗塔就感嘆住一下，但因為搬屋嘅行李已經冇辦法將瑪麗小姐帶走啦，而且成年後嘅年紀亦都唔會再玩公仔，只可以將佢抌咗啦。但係冇諗到係啱啱整理好新屋企，而且將瑪麗小姐抌咗嗰晚，梅麗塔就不斷收到電話，就係瑪麗小姐嘅電話。到最後一句，你好，我係瑪麗小姐，我而家就喺你身後啊！梅麗塔一擰轉身就俾瑪麗小姐殺咗啦。聽到之後都幾意外，居然係因為咁樣導致瑪麗小姐產生怨恨，形成咗一個都市傳說。其實呢個都市傳說，如果唔係因為我遇上咗瑪麗小姐，我可能都只係覺得呢個故事係警醒大家唔好隨便抌自己嘅公仔。可惜已經唔可以咁樣諗啦。確實係嘅，畢竟而家遇到瑪麗小姐亦都遇到危險，確實係好難唔相信瑪麗小姐係真實存在㗎。我笑咗一下之後就準備瞓覺啦。畢竟而家嘅我哋需要足夠嘅體力去應付瑪麗小姐啊。第二日一早，我同爸爸就去咗黑少小姐屋企啦。聽到黑少小姐嘅經歷之後，爸爸就對黑少小姐表示同情，而我就喺側邊安慰佢。畢竟我已經知道，到目前為止已經有唔少人成為咗瑪麗小姐嘅刀下亡魂啦。爸爸一個大男人喺我哋兩個細路女身邊都係有啲唔自在，所以佢哋就叫我哋去咗黑少小姐間房度傾偈，而佢就去設置一下結界。雖然呢個結界唔一定完全抵擋住瑪麗小姐，但係可以拖幾耐就拖幾耐啦。最終到底點樣解決都係唔清楚。喺我去完廁所準備返去黑少小姐間房度嘅時候，我嘅身體好似有啲乜嘢黏住咗咁樣，但我感覺唔到惡意。我將佢逼出體外，而佢以光球嘅形式顯現喺我面前。你點解都有瑪麗小姐嘅氣息嘅？呵呵呵，小公主果然好有趣啊！我都算係瑪麗小姐嘅電話嘅顯現體，只係呵呵呵，只係乜嘢啊？我都唔可以話係好嘅顯現體，但係小公主，我可以協助你㗎。點解啊？因為我都睇唔慣嗰個想殺咗黑少琉璃小姐嘅嗰個顯現體，畢竟佢只係呢個城市嘅都市傳說嘅產物啫嘛。我唔明啊，明明都係瑪麗小姐，但係你就要毀咗另外一個瑪麗小姐。呢一層呢，因為我心愛嘅主人跟住你啊嘛，就算係為咗主人，我都要咁樣做㗎。你唔好唔記得啊！你都係殺害咗你主人嘅兇手嚟㗎。我知道，畢竟佢拋棄咗我，我殺咗佢就係因為佢拋棄我。就算佢拋棄咗我，我仍然都好愛佢，因為佢係我嘅主人啊嘛。唉，無效溝通，算啦，你可以幫到手，我當然求之不得啦。畢竟幫手越多越好，但係希望你唔會中途反悔啦。放心啦，小公主，我唔係嗰種出爾反爾嘅顯現體嚟嘅。講完之後，光球就消失咗。呢個時候，黑少小姐喺房裏邊走出嚟，佢有啲擔心我笑住表示話冇嘢，就同佢一齊返咗入佢間房啦。喺瑪麗小姐嚟黑少小姐屋企之前，
我特登整咗一個同瑪麗小姐好似嘅公仔。呢個公仔比起寄宿咗冤魂嘅嗰個公仔仲要大好幾倍，做起嚟嘅時間應該要更多先至做得更精細。但係今日呢一個唔知點解意外地做得好好。講起上嚟，木村小姐，我哋應該年紀差唔多啊，嗬？應該啦。再過半個月左右就14歲，而家初中1年級。半個月左右，唔通係8月17號？確實係嘅。做乜嘢啊？果然係咁樣啊！其實我都係嗰日生日噶，都係14歲，亦都係初中1年級啊。又會咁啱嘅？係啊，其實我一早就聽爸爸媽媽講過，喺我出世嗰日嘅半夜咁啱有一個女仔喺我出世嗰間醫院嗰度出世，而我就係嗰日下晝出世噶。講起上嚟，我嘅爸爸媽媽都有同我講過，我出世嘅時候咁啱喺16號同埋17號之間嘅半夜，我出嚟嘅時候咁啱就係17號嘅12點，亦都有聽講過當日亦都有一個細路喺下晝出世。唔通係啊？嗰個就係我啦。呢一個肯定係命運嘅安排嚟嘅。確實係嘅，不過而家瑪麗小姐應該嚟啦。咁快？太陽先啱啱消失冇幾耐啫。我默默咁將一啲保護同埋降伏嘅符咒收埋咗喺啱啱整好嘅公仔入邊，然後就直接封住咗佢。呢個時候，爸爸就喺樓下大嗌：沙織，黑雪小姐，佢嚟啦！我同黑雪小姐聽到爸爸嘅說話之後，即刻跑落樓，見到瑪麗小姐差啲殺咗爸爸。如果唔係因為爸爸本身係神社嘅神官，而一食格咒術，可能早就已經死咗啦。我走到去瑪麗小姐面前，咁當然啦，係攞住嗰個俾我收咗符咒嘅公仔。瑪麗小姐唔知係咪感覺到符咒嘅存在，我感覺到佢喺度驚緊。小公主，你咁樣並唔公平喎。公平？琴日你嚟到嘅時候，一嚟就差啲傷到我啦。如果唔係我攞住符劍，你就已經殺咗我啦。而且你仲殺咗唔少冇武器嘅人，你仲想我對你公平咩？我只係實現咗一啲人嘅願望啫嘛。咁當然啦，嗰啲人都係要付出代價噶，有一啲人嘅代價就係佢哋條命啊。口氣真係好大啊！不過嗰啲都係嗰啲許願嘅人抵死啫。睇嚟我哋喺某程度上達成咗共識喎。不過咁樣並唔代表我會就咁放過你噶。呢一個應該係幫到你嘅。小姐再一次驚到震晒，我要行一步，佢就要往後行一步。做咩啊？驚啊！瑪麗小姐嬲得好緊要，唔知點樣跳過咗我，直接衝向咗黑少小姐。我同爸爸都嚇到出晒冷汗。呢個時候，黑少小姐身後出現咗一個紅公仔。呢個紅公仔啱啱黑少小姐同我講過，係佢嫲嫲送俾佢嘅。佢仲不斷幫佢修補，唔知係咪有咗靈性，定係俾乜嘢操控住。居然啱啱好擋住咗喺黑少小姐面前，連瑪麗小姐都嚇咗一下。瑪麗小姐啱啱落地，就擰轉頭望住喺我腰上面寄宿咗怨靈嘅公仔，好似喺度暗示緊喺裏面嘅怨靈控制嗰個紅公仔。時候，瑪麗小姐笑咗幾下。小公主，你身邊有一啲好有趣嘅嘢喎。你想做乜嘢啊？冇咩嘢嘅。呢個時候，爸爸啱啱完成咗一個術式，強行將瑪麗小姐掉咗出去，將我嚇住一跳。之後，爸爸解釋啱啱嗰個術式係我哋寺廟祖傳嘅結界，會將所有惡靈排除在外，所以先會將瑪麗小姐掉咗出屋外面。爸爸留咗喺屋入邊陪住黑雪小姐，而我就追咗出去睇下瑪麗小姐仲喺唔喺度。
不過我見到嘅係之前變咗做光頭嘅瑪麗小姐變成人形，個樣同無禮塔好似，不過又有少少唔一樣。佢一路打電話一路講：喂，你好，我係瑪麗，我而家就喺你面前啊！